叫做 Scarlett， 咁我今次咧就會同 Excelsior 個 group 啦，咁會唱3首歌嘅，一首係西班牙嘅歌，咁一首英文歌 Sway， 同埋一首中文歌廣東話嘅歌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同 Excelsior 合作，非常非常榮幸。一個咁大嘅團隊，個個好認真。初初都有諗過用古典音樂啦，再配合去流行曲會係點㗎啦。咁出咗嚟成件事真係好靚，非常之漂亮。我係 Winnie Wong， 我今次音樂會係會唱 I Dream the Dream。你好，大家好，我叫 Frances Yin， 咁咧我今次咧會係唱交出我的心。咁你對今次音樂嘅編曲有咩感想？有冇啲咩特別嘅歌你係中意咧？今次嗰個嘅 program 咧，我略略睇過，咁覺得好豐富啦，有好多係古今出名嘅歌，亦都有中外嘅出名嘅歌。咁對於你觀眾嚟講咧，就可以有唔同嘅趣味性啦。咁對於我哋 artist 嚟講，亦都覺得好有一個闊度咯。咁我覺得今次嘅歌曲咧編曲咧，佢哋都編得好好。咁就會有唔同嘅歌手合唱啦，亦都大部分都係獨唱。咁啲歌咧都係耳熟能詳嘅。大家繼續努力。對於觀眾嘅同埋社區嘅朋友，我都希望你能夠係揾到你自己嘅興趣嚟到參加社區裡面嘅活動，令你嘅生活更加多姿多彩。咁首先好多謝大會今次俾呢個機會啦。咁同時間希望即係大家都大力支持，即係每一年都會支持，亦都係一個慈善嘅活動嚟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Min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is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va。咁我哋今次 Excelsior 係 backing vocals。因為每次佢都係會將個籌款咧係捐俾一個機構嘅，咁我哋咧就覺得呢個係好有意義嘅事咯嚇，咁亦都所有嘅音樂人啊，我哋嘅 vocal 啊都盡量即係盡我哋嘅力量去幫佢哋做咯嚇呢件事咯嚇。每一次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，即係有唔同嘅歌啊，我哋需要自己學習啊，同埋排練啊。去到演出，我就比較新啲，咁我每次都要擺多啲時間去學習咯。咁但係我覺得對我唱歌方面係好有幫助嘅。我咧就好 enjoy， 因為咧我覺得每一次同啲 musician 一齊啦，同埋啲歌手一齊咧，係每一次個經歷都係唔同嘅，同埋我哋唱嘅歌都唔同。咁大家亦都要和合啦，要大家夾啊，咁即係個過程係一個好好嘅經歷咯嚇。亦都大家都好，因為大家都好熱愛音樂，所以咧就覺得即係一齊去做呢個事情，呢個音樂會咧係好開心咯。